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為食貓。我今日帶大家去 GU 嗰度睇下減價戰啊，因為有好多好平嘅衫褲鞋襪啊。我哋而家去睇下有咩平嘢啦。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呢，就係女裝圓領嘅 T 恤啦，因為呢個呢就比較乾爽啲嘅，59蚊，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，任君選擇，睇下大家中意咩顏色啦，自己揀。仲有呢個啊，Surprise Week 啊，呢個39蚊啊，39蚊，你冇睇錯啊，39蚊女裝 T 恤，哇，有唔同嘅顏色俾你揀啊！嗱，你睇下，39蚊咋，好抵着啊！話有咖啡色啊、白色啊、黑色啊，任君選擇，可以襯下衫褲啦。仲有呢個59蚊嘅top 啊，比較修身啲嘅。仲有花嘅，有碎花嘅，你可以揀正式啦，可以撳花啦。哇！呢條連身裙99蚊啫喎，好抵喎，99蚊咋，你冇睇錯啊！哇，有咖啡色啊、白色、黑色，任君選擇。哇！呢個半截裙149蚊，仲有，哇！呢啲 accessory 29蚊咋，29蚊，你冇睇錯，29蚊咋。哇！呢啲藍光鏡啊，呢啲髮夾啊，仲有戒指頸鏈啊，一律29蚊咋。你自己睇下可以中意咩款啦。呢個係超值優惠啊！超值優惠裏面咧有唔同嘅 icon 啦，話呢個短褲都係59蚊咋，59蚊啊！而家我哋見到呢件上衣咧都係59蚊，有唔同嘅顏色，你可以襯翻牛仔褲又得，襯裙又得，襯翻頭先嗰啲牛仔裙又得。59蚊嘅衫咧，真係好多選擇啊！即係我覺得一定會買到咯。仲有呢個芭蕾舞鞋啊，女性恩物啊，99蚊咋，有咖啡色、黑色啊。你睇下你着咩碼可以試嘅，任試唔嬲啊！仲有呢個睡衣啦，79蚊啦。童裝嘅短褲都係59蚊。T 恤39蚊，哇，好抵啊！童裝真係特別抵啊！哇，呢件 T 恤都係59蚊。哇，好多褲款咯！童裝仲有呢啲咁嘅 top 啊，99蚊啊，59蚊嘅牛仔褲啊，有小朋友嘅嘅家長咧可以同啲小朋友去試下身啊，拼下中意咩啊，因為呢個大特價咧就真係機會難得啦。呢個童裝嘅 top 先至59蚊咋。哇！呢件小香風嘅針織上衣99蚊啊！呢個翻工咧就襯西褲啊、襯裙啊都好好襯嘅呢件，即係好斯文咯。哇！呢個係呢個牛仔裙99蚊就99蚊啊，襯翻件T 恤已經好好睇啊！有女裝就梗係有男裝啦，你見到男裝咧有呢啲咁嘅 T 恤啦，有唔同顏色啦，先至99蚊咋，任君選擇啊！有唔同嘅 style 啊，都係99蚊咋。仲有男裝嘅 T 恤79蚊啊，79蚊啊，唔同嘅顏色啊，任君選擇啊，可以襯牛仔褲又得，襯短褲又得。哇！仲有呢個polo shirt 啊，79蚊啊，間條型嘅。哇！仲有呢件 T 又係 polo shirt，不過係正式嘅，都係79蚊咋。哇！而家仲有啲印花嘅 T 恤啊，但係冇特價嘅。話都幾靚喎。
哇，仲有哥斯拉嘅印花 T 恤啊，有唔同嘅顏色，有黑白色啊。哇！呢個 T 恤都係59蚊咋，同埋79蚊嘅哥斯拉啊！哇！呢啲小朋友啊、大人都中意啊。59蚊嘅 T 恤真係好多選擇咯，有袋啦、冇袋啦，即係睇下你中意咩形狀、咩 style 啊，自己襯衫啊。哇！真係勁抵啊，真係唔好錯過啊！短褲都係59蚊，就一套衫都係100零蚊，去邊度揾啊？花園街都要啦，仲有牌子啊，GU 牌子啊，佢嘅 quality 係唔差㗎，真係呢啲短褲咧，嗰個料咧比較厚身啲，好似運動型咁樣嘅，先至59蚊咋。哇！仲有呢啲扯褲啊、牛仔褲啊，都係79蚊啊。哇！呢個男裝嘅有cargo pant 啊，有好多袋嘅褲，149蚊，有唔同嘅顏色，你可以試下配下嗰啲 T 恤又好，恤衫又好，都幾型仔啊！我希望大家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多多支持。